途站嚟嘅啫，因為咧稍後時間大樹下天后古廟就會有抽花炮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知道今年邊一條村抽到精彩兩鑊炮嘅話咧，咁大家就要一路跟住我哋嘅巡遊隊伍啊，去到大樹下天后古廟嗰度。咁今日咧較後時間就會有抽花炮，咁不過喺我哋呢個朗藝徑嘅位置呢，雖然我哋就當然唔會喺呢度抽花炮啦，咁但係我哋其實係有非常之多嘅表演係等緊大家嚟欣賞嘅。咁所以呢，如果你想去睇抽花炮，咁你可以跟住我哋33支嘅巡遊隊伍。你如果係想留喺度睇表演嘅話呢，當然亦都可以留守喺度同大家一齊睇。因為我哋今日有啲幼稚園啦、小學啦、中學生，佢會為大家帶嚟一場接一場嘅表演，一路去到夜晚8點幾、9點鐘仲有表演睇嘅，咁所以完全符合我哋日夜都繽紛呢個主題。既有小龍，亦都有氣勢磅礴嘅大龍啊！咁今日咧就係天后寶誕嘅日子啦。咁我哋雖然咧尋晚都有一陣嘅大雨啊，咁但係今日咧天公造美啊！咁喺度咧都同大家講一講啊，巡遊嘅隊伍咧，佢哋就會一路去到大樹下嘅天后古廟嗰度。咁啊，稍後咧就會進行抽花炮，咁所以如果你係想知道今年邊條村攞到精彩兩鑊炮嘅話，咁你咧就可以繼續跟住我哋嘅巡遊大隊一路去到大樹下天后古廟嗰度，咁啊或者留守喺我哋呢一